Hello，咁多位，我係 Matthew。等咗咁耐，我哋屋企嗰個嘅裝修工程咧又有新嘅進展啦。之前就同大家交代過拆晒啲嘢，有講過因為種種原因搞到嗰個工程延期啦。間屋咧就足足係真係擺咗喺度一排嘅。不過等咗咁耐，阿爸今日終於翻到嚟我哋屋企開工啦。由今日開始，我哋嗰個嘅裝修工程或者係我哋嗰個工程實況系列咧，就將會正式全面咁樣復工。嚟緊咧就會出更加多關於我哋呢個裝修進度嘅片㗎啦，所以如果大家想繼續睇落去嘅話咧，就記得即刻去 subscribe 我哋呢個嘅 channel 啦。既然阿爸開翻工，咁佢其實第一時間咧就已經係買咗啲新嘅馬桶翻嚟啦。喺呢一段時間咧，阿爸亦都係會再講一講究竟點解有時有啲馬桶佢係會成日黐住咗一啲污糟嘢，沖極都沖唔走嘅咧。咁而家就交個時間俾佢睇下佢點樣講啦。因為好多人都裝咗 B&Q 嗰隻嘅，即係類似啦，即係總之都係啲唔知咩牌子嗰啲廁所咧，就好容易去完廁所之後咧就黐晒啲漬喺度嘅。咁有個方法就唔使咁核突啦，又攞嗰個鮑魚刷刷完之後擺翻落去，跟住嗰啲水又滴晒落地下。咁有個方法咧，就一係就噴濕佢，揾個噴水壺擠濕呢度，整啲番梘水淋去之前就擠佢。咁咧就加翻2張紙巾、廁紙，鋪好佢。咁啊去咧就冇咁容易黐晒啲漬喺側邊啦。咁啊2張夠嘅，咁啊黐咗佢先。咁啊黐咗佢，你噴濕咗佢又好黐啲噶啦。跟住呢度搭一張，呢度打一張。咁你去完之後一沖咧就唔會咁容易黐漬咯，又乾淨啲。講咗咁耐，容易黐漬同埋冇咁容易黐漬嗰個嘅馬桶嘅分別咧，就係在於佢哋做工上面嗰個分別啦。如果用顯微鏡一睇嘅話，做工冇咁靚嗰啲廁所咧，佢哋嗰個嘅表面就係會有一個個窿，咁而呢啲窿咧就係會好容易黐咗啲污糟嘢嘅。做工好啲嘅馬桶咧，佢哋燒嗰個陶瓷嘅時間咧就會燒得足啲啦。而且落塗層嘅厚度咧，亦都係會足啲嘅。咁至於我哋平常人點樣可以確保到我哋買到嘅廁所係冇咁容易黐漬嘅呢？以下呢幾個牌子，佢哋如果嗰個嘅產品入面有呢幾個嘅關鍵字呢，就會代表佢哋嗰個馬桶咧係冇咁容易黐漬噶啦。同埋呢啲位啊，試過嗱，試過呢啲位咧去漏水啊。咁翻嚟試下咯，機會好少啊，不過試咗穩陣啲啊。依家仲趁早有一退啊嘛。如果佢漏，依家買咗，到時你過幾2個月之後話俾佢聽，佢又唔知，到時係麻煩。依家有咪試過先咯。咁呢隻牌子就冇咁黐漬嘅。咁香港都好多人用啊，而家呢隻。不過佢最衰就係轉咗呢個係膠咯。如果裝錯咗呢個嘢，好容易壓，即係呢個嘢好容易爆噶。不過到時已經講下，睇下點樣去安裝啦。呢隻座廁爆咗，呢度唔知點算啦。香港仲有配得翻嘅，呢度又唔知啦。呢睇咪冇咁黐漬咯，因為我哋而家用緊 B&Q 嗰隻咧，去親都黐噶嘛。呢隻就好啲咯，易沖走啲咯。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